今年幾多歲啊？嚟緊13，嚟緊13啊！你話係咪啲細蚊仔吹人路咧？我識佢老母嗰陣時，謝賢都未知佢老母係邊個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媽媽咧聽講就好錫哥哥啊霆鋒嘅，咁你有冇覺得你媽媽好偏心啊？冇，佢冇偏心，冇，兩個都唔錫。真係係咪啊唔信，我唔信。華健有冇偏心啊，拉姑？我以前係有少少偏心嘅，點樣因為喺我個家庭長大咧，我就係重男輕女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男仔大啲嘅。但係咧而家咧就好似我覺得全香港嘅觀眾都好錫我個仔啊，因為好少見到我個女，係咁所以而家咧就變咗我係錫個女多啲啦。哦，咁樣。所以咧就而家真係冇偏心啦，佢都知啊。而家就嚟你都好難做，因為佢咁靚女，大家又開始好錫佢㗎啦。女女又好錫媽咪啦，你錫唔錫媽咪？我當然錫媽咪啦，你都錫媽咪嘅，梗係錫啦。咁樣問佢實要話錫㗎，但係你講中喎。咪翻去喐佢。但係我就覺得啱啦，你就口講就無憑嘅，行動最實際。你有啲行動表示下點樣行食飯動有啊，其實咧我就有啲嘢想同媽咪講好耐啦，係但係一直都揾唔到機會。而趁今晚我會唱隻歌俾佢聽咯，呢隻歌叫《真的愛你》。真的愛你。好啊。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，教我堅毅望着前路，叮囑我跌倒不放棄。沒法解釋，怎可報盡真因？愛與寬大是無限，聲出我說聲真的愛你。初次提升啊，謝霆鋒點啊？唱成點？好嘢，唱得好好啊！喂，仲有一樣嘢講笑啊！謝霆鋒過兩日就10幾啊，15歲生日啊15係啊， 15歲阿媽送咩俾佢先？即刻當面送啲咩俾佢？你慢慢。喂哇！就咁咋？我唔夠喎。係，自己快搞掂佢。